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Panda Go Channel。超耐冇 update 影片啦，真係非常唔好意思啊！因為由大阪搬咗去東京之後，就即刻開始新嘅工作，工作繁忙，加上屋企有啲事呢，就一直冇時間更新。舊年搬咗嚟東京之後，新工作開始之前，同陳生去伊豆玩咗2日1夜啊！等到而家呢，終於都剪好啦，大家一齊跟我哋去伊豆睇睇啦 ，Let's go！咁我哋今日就去坐呢一架好特別嘅陳生訂嘅咩車啊 ？Sapphire 好子 Sapphire 我多呢個嘅呢架特別車，我哋而家準備上車啦 ，Let's go！ 我哋上車啦，開箱 Safari Odoriko 呢個車廂，一入嚟呢係擺放行李嘅地方。車廂入邊呢有大大嘅玻璃窗，好豪華啊！其中一卡呢仲係餐廳嚟㗎，需要提前預訂。每一個位呢都好闊啊，夠細位伸腳。冇去到餐廳，我哋就喺位嗰度嗌咗杯咖啡同埋馬德蓮小蛋糕。坐咗冇幾耐呢，就開始睇到海啦。由東京站坐到伊東，大約係1小時40分鐘車程。Safari Odoriko 特別車，每位大人票價係6970 yen。落車啦，舒唔舒服啊？我哋到咗伊東站，我哋今日去邊度啊？大七山、小七山。不過在此之前，我哋會去食嘢先嘅。一出咗站之後，左邊就係觀光巴士嘅總站，有唔同嘅路線去各個景點。去商店街附近睇下有冇嘢食先。熱帶風情喺度，同埋今日真係好熱啊！今日最高氣溫係有36度。我哋路過呢間海女屋，仲有開啊！睇下有咩食先。佢哋嘅海鮮檔有各種新鮮嘅魚生。開飯啦，開動啦！いただきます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度？我哋而家先去案內所買呢一個2日嘅入出券。好 ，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啱啱買咗呢個 Free Pass 1100 yen 2日嘅，咁仲會有好多唔同嘅 coupon 啦，陳生就攞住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坐車去大七山、小七山啦。坐咗幾耐車啊？我哋大概40分鐘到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大七山啦。大七山嘅 lift 口啊，呢度上去啊！哇！大人1000 yen 來回。我哋而家買飛啦，係咪啊，陳生？係啊。咁頭先買咗呢張周遊券呢，就可以減50 yen 定100 yen 嘅。坐 lift 啦！上一次坐 lift 係人生第一次坐 lift 咧，就係天橋啦。一下下嘅嗬。點啊，陳生？好熱啊！我想講，我成條褲濕晒啊！我想講。落咗車咧，就向左手邊行啦。之後就係淺間神社入口啦。咁咧嗰邊咧有一個見到啊，放大嚟睇下先。
大七山山頂可以望到伊豆半島嘅海景啊，非常之靚啊！大七山位於靜岡縣嘅伊東市，標高580米，係火山嚟㗎。佢係一個獨立峰，每年2月嘅第2個星期日呢，就會進行燒山嘅活動，吸引大批遊客啊！燒完山之後，到夏天又會變返綠油油嘅草。大七山可以話係伊東市嘅地標，遠睇啊成個抹茶布甸咁啊！如果天氣好嘅話，可以遠眺到南阿魯布斯、富士山、箱根、伊豆諸島、房總半島，甚至係東京嘅 Sky Tree 添㗎。喺山頂走一個圈呢，大約係1公里，火口嘅直徑呢，有成300米㗎。而遊客呢，就淨係可以坐呢個吊椅上山。而家呢，就繼續圍繞緊一圈，行緊呢個大七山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呢，就會上去前面一個比較斜嘅劍峰啊！劍峰啊，我哋聽嘉賓嚟呢個，而家係最高點啦，我哋行去。大七山山上面嘅景色真係好靚啊！如果嚟伊豆旅遊呢，建議一定要上嚟大七山啊！呢個就係大七山嘅三角點啦。啱啱行到三角點附近呢，遠遠呢就聽到一啲好奇怪嘅聲，然後突然間有一大群蜜蜂飛過啊！喺山頂附近全部嘅遊客即刻趴低掩護啊！由於太驚嚇啦，所以就冇拍到當時嘅情形，都係真係好恐怖。話咁快就行完一個圈，返去起點附近啦。難得上到嚟，我哋去淺近神社睇睇。估唔到喺大七山火山口入邊啊，會有一個咁樣細細嘅神社。參觀完之後，我哋就慢慢行返去啦。回程嘅時候都有啲樓梯要行㗎，所以嚟大七山嘅話，建議要着返對舒適啲嘅運動鞋啊。我哋又坐返 lift 落返山啊。如果你有畏高嘅話，一開始落山嘅時候可能會有啲驚㗎，但係一邊坐 lift 沿途都可以望到好靚嘅風景啊！如果驚嘅話呢，可以望遠一啲，唔好望下邊啦。由呢個角度睇呢，就可以睇到有幾斜啦。落係驚。大七山呢個 lift 呢，單程大約係坐6分鐘左右。參觀完大七山，我哋就坐巴士返去啦。2,000 years later， 而家呢，去完大七山，我哋就行返去酒店啦。到咗我哋今晚嘅酒店啦。呢度呢，酒店樓下呢，就係一間 Lawson。我哋呢個係後門嚟嘅。係，咁我哋喺正門咗。啱啱 check in 咗啦，一入嚟間房嘅呢度係我睇下嚟洗手間同埋呢個浴室，就淨係得 shower 嘅，咁就有大浴場啦，應該會係大浴場，不過就唔安全。咁呢個咧係我應該係咪我哋第二次住個舒諾集團啊？呢個間房點知喺1個禮拜之內住第2間個舒諾。咁今次呢個係界啦，之前住嗰間係關西機場附近嘅安物。咁啱啱咧，姐姐都好有禮貌咁向我哋介紹咗間房啦。跟住呢度就係一個無敵海景啊！成間酒店都係以船為主題，連鎖匙都有個錨嘅裝飾㗎。酒店仲送咗包免費嘅 shortbread 餅乾俾我哋。聽車員講，呢啲木雕都係以前木船嘅風格嚟做㗎。入住嘅客人都會免費送呢個 fukin。房間嘅設計都好有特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呢一個船嘅 decky 嗰度行下啦。佢話呢個係 motif 咗呢喺個遊輪上面嘅甲板。喺酒店休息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出發喺附近行下，同埋食晚飯啦，跟住就返嚟浸溫泉。酒店嘅 lounge 呢都好舒服啊，可以自己沖茶同埋咖啡。
呢度擺放咗幾款唔同國家嘅茶葉，自己揀完啲茶呢，就可以放落呢個小茶袋，然後仲可以加果乾或者乾花增加風味㗎。加好晒之後，我哋就去加熱水啦。陳太特製石蘭橙香茶，成間酒店呢都貫徹同船有關嘅裝飾。飲完茶之後，我哋就出去行下啦。仲以為冇開門，原來寫住去2樓，上去食晚餐啊！隨便喺 Google 揾到一間評分唔錯嘅餐廳，希望冇中伏啦。我哋嗌咗一個地魚御膳啊，估唔到勁豐富啊，仲要係周盛咁上啊，有好多種唔同嘅魚生，而且個價錢一啲都唔貴啊，2200 yen 咋。食完啦，好食啊，陳生，好抵食啊！嗰隻船呢，勁多刺身呢，只係2200 yen 咋。係啊，真心推介呢間。返到酒店見到佢介紹緊三浦按針嘅故事，呢個酒店都係以佢命名㗎。有興趣嘅朋友不妨聽下。嚟到大浴座啦，咁樣跟住準備浸溫泉啦。呢度咧係有呢個免費啤爐啊，跟住仲有茶啦，有4隻味，我開嚟睇下 ，ice candy 4隻味啊。早晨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啊，呢個係用咗三浦按針嘅一個英國嘅鄉土料理，但係有 arrange 過嘅。咁今日呢，就會有呢個早餐啊，和式嘅定食嚟嘅。2,000 years later. 而家咧啱啱坐咗巴士嚟到城崎口，咁呢，我哋就會行去呢一個城崎海岸同埋呢個門協嘅吊橋係嘛？卡多瓦基嘅小呢下船。咁我哋呢，就跟指示向呢邊行啦，4分鐘啦係巴士站。咁我哋繼續向呢邊去城崎口岸海岸啊！呢度呢，亦都係一個 Geopark 嚟嘅地質公園嚟嘅。城崎ピクニカルコース，沿途都有清楚嘅指示，行到去吊橋呢，大約係0.8 K， 10至15分鐘左右啦。無端端行山啊！我哋小心啲中暑，今日最高氣溫係37度，不過好彩呢度呢，就冇太陽曬。行到嗰度啊！哇，好多雀啊！嗰度見唔見到啊？喺度飛嚟飛去啊！好快我哋就行到嚟呢一個門協吊橋啦。條吊橋比我想象中原來細好多喎。因為係吊橋嘅關係呢，行起嚟都會有少少搖搖地嘅。門協吊橋全長48米，高23米。如果有畏高嘅話呢，初行嘅時候可能都會有少少驚㗎。喺吊橋上面可以睇到好靚好壯麗嘅景色啊！一齊嚟欣賞下呢個咁壯闊嘅海景啊！欣賞下呢一啲柱狀嘅岩石，一路聽住啲海浪聲同埋雀仔聲，真係好 relax 啊！呢度呢，仲有個 Jogasaki Coaster， 係有小賣店㗎，可以買支嘢飲喎。呢一個呢，就係燈塔啦，咁 usual 呢係冇 usual 嘅，咁就 check 翻9點到5點，冬天會短啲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啦。冷房効いてるよ。すごい。っていうか涼しいもともと。
喺燈塔上面可以飽覽成個海岸線嘅景色。城崎海岸大約係4000年前大塞山噴發時候熔岩所形成嘅海岸嚟㗎，亦都係整個伊豆半島地質公園入邊一個熱門景點。點啊？覺得點啊？成身濕濕係嘛？係咪成身濕晒啊？有冷氣我喎。但係風景好靚嘅，出嚟睇下。參觀完呢個城崎海岸嘅吊橋同埋燈塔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行去邊度啊？伊豆海洋公園係嘛？行去伊豆海洋公園啦。優美嘅呢啲環境。好啦，呢邊咧嚟到係海洋公園附近嘅入口，呢度仲有個 New York Lamp and Flower Museum， 同埋呢度都會有啲鋪頭嘅。咁巴士站咧就呢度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要轉車去小室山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啱啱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個小室山 lift 度，呢個巴士站落咗車。咁我哋又試啊，去坐呢個 lift 度上山啊！先去買飛先，小室山嘅 lift 咧，大人來回係800 yen。喺售票處呢度仲有賣各種唔同嘅手信啊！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小室山山頂。坐 lift 啦！今次係呢個單人嘅座位啊！好搞笑，嗰邊咧直情咧擔住遮上去啊！今次坐呢，佢又冇叫我哋將個背囊放喺前面喎。小室山呢個 lift 同大室山相比呢，距離矮好多，同埋亦都近好多㗎。又坐 lift 啦，我哋今次係小室山長山，你有後邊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嗰邊有條樓梯嘅喎。咁樣啊？好玩啊！玩咗好多次啊！呢個矮好多啊！呢個比大室山。咁呢度咧就有個新開嘅 cafe 啦。咁我哋一陣到喺嗰度食。咁依家呢度咧就係大室山山頂啦，小室山山頂對唔住。小室山同大室山一樣，都係屬於伊豆東部嘅火山群，大約係15000年前因為噴火熔岩形成嘅山丘。小室山標高321米，喺2021年4月全新整修咗木製嘅步道，仲開咗間靚靚嘅 cafe 啊！今次呢，陳太我由大阪搬咗去東京，開始翻新工之前嘅一個小旅行。之前搬屋真係煩到嘔啊，再加上新嘅工作呢，從來都未做過㗎，所以嚟呢度旅行呢，真係放鬆咗唔少啊！畢竟一把年紀移住嚟日本 reset 人生，真係充滿挑戰啊！希望跟住嚟嘅一切都係順利平安啦！行完小室山一圈之後，我哋就嚟呢個 cafe 321度休息一下。天氣實在太熱啦，要好好補充水分啊！有冇茶新地啊？雖然雪糕好吸引，但係因為太熱太頸渴啦，都係嗌咗嘢飲啫。特飲嘅價錢呢，每杯係650 yen。嚟幫襯呢個 cafe 嘅主要原因呢，就係為咗喺呢一個地方度打卡影相啊！呢個延伸出嚟嘅展望平台啊，真係好鬼靚啊！呢個 cafe 嘅環境都好舒服，人都唔係好多。hea 完之後，我哋就落山啊！今次落山又一啲都唔覺得驚咯。落咗山之後，我哋就喺旁邊呢一間 Kitchen 218嘅餐廳度食飯，環境都唔錯啊！我哋嚟到嘅時候已經就快閂門啦，所以冇乜人啊。今次我就嗌咗呢一個豬扒飯，陳生呢就嗌咗咖喱飯。味道同賣相都 OK 啦。我哋而家呢已經喺小室山嘅餐廳呢度食完飯，而家就準備等車翻返去伊東站，再翻返去東京啦。今次呢個2日1夜嘅伊東之旅啊，都好滿足啊！我哋呢去咗啲主要景點啦，有大室山、小室山同埋呢個城崎海岸。咁亦都可以坐到呢架好靚嘅特別車Odoriko啦，係嘛 Safiro 係啦。咁跟住都好 relax 啊，又可以浸到溫泉啊，咁好滿足嘅一個2日1夜之旅。咁跟住下個禮拜呢，我就要開始開工啦，要翻新工啦，好緊張啊！希望
希望一切順利啦。咁我哋今次呢一個2日1夜嘅伊豆之旅呢，就介紹到此為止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影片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，就記得訂閱、讚好，留言分。享啦。好，下條影片見，拜拜。